我特登為你哋兩個去龍山寺求翻嚟噶，嚟，掛住佢呀！一定要帶，一定要噶，保平安啊嘛！誒，要入去啦。媽，咁我哋走啦。哦，拜拜，拜拜，清和，唔該晒。阿志少爺，阿志少爺，我將我個寶貝女杉菜交俾你啦。媽，我真係出國玩幾日啫嘛，你唔使咁入戲啊嘛。哦，咁阿媽祝你哋一路順風啊！嚇，媽拜拜，清和拜拜。你要好好照顧我哋嘅杉菜啊！拜拜。誒，你做咩啊？行啦！你哋兩個度蜜月，我哋費事做電燈膽啊！咩啊？其他嘅唔講啦，淨係一路上睇住你哋呢對智力未成年嘅情侶卿卿我，我會反胃嘅。誒，杉菜 F3 唔陪你去，我陪你去。阿志啊，俾你咩嚟㗎？到西班牙節睇。喺度懶神秘緊。好啦，你哋仲唔快啲走？一路順風。道明寺，你行快啲啦！真係唔敢相信啊！究竟係咪真㗎？呢個真係聖家堂嚟啊！呢度真係西班牙最靚嘅聖家堂啊！你使唔使啊？犀利啊，道明寺！你睇喺我哋面前就係天才大師高第嘅建築啊！我夠知啦，你唔好咁少見多怪好冇啊？很土誒！聖家堂，高第真係個天才。係白痴啊！有人話佢嘅心智有問題，因為佢細個嗰陣有風濕行動唔方便，所以成日喺屋企胡思亂想。你唔覺得佢設計呢啲嘢好奇怪嘅咩？都係一堆冇直覺嘅奇怪建築。